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好耐冇見到我個 channel 啦，係咪啊？一開始要等陣先，我又唔記得刪咗。Sorry 啊，咁多位，阻大家少少時間。好啦，咁如果大家知道呢隻係咩呢？如果大家知道呢隻係乜嘢呢？就如果大家係我嘅同學呢，都會知道我好想要呢隻嘢好耐啦。咁我講翻佢個名係咩？佢係我最喺 Minecraft 公仔之中最難抽嘅一隻 Steve， 係啦，就係 Minecraft 主角 Steve 啦。咁佢都唔係好似 Steve 邊有佢咁樣，所以 OK。咁係我朋友送俾我噶啦，所以唔係我扭。佢隻腳好鬆懈。咁其實今條片主要都係介紹我有一位新成員 Steve 主角 Steve 出場啦。好啦，咁今條片就係咁先啦。我考完試，如果成績好呢，有14隻嘅時候再返嚟啦，好唔好？好啦，拜拜。